好，首先當然係要麵粉啦，300克麵粉，高筋麵粉，然後3克嘅酵母，跟住10克嘅白糖。好，最後一樣材料就係180克嘅溫牛奶，大概30至40度左右就 OK 㗎啦。用筷子稍為攪一攪勻。咁跟住就揉麵啦，揉麵至到個麵團光滑為止啦。咁如果唔想人手去揉麵嘅，咁可以用麵包機啦。如果屋企有麵包機嘅話，咁就利用揉麵個程式啦。個食材個份量都會係一樣嘅。咁如果人手揉嘅話呢，就需要大概6至8分鐘到啦，大概。搓好嘅粉團，我哋將佢放返入個碗入邊，冚住佢，等佢發酵，直至到佢發大2倍為止。需要嘅時間係大概2至3個鐘頭左右啦。發酵好嘅粉團，我哋排氣，將多餘嘅空氣壓出嚟。將粉團搓成條狀，好似我咁樣切開一嚿一嚿，然之後放入蒸爐入邊，等10分鐘，等佢再次發酵。注意呢個時候呢，仲係室溫嘅嚇，啲水係唔需要煲滾嘅。好，第2次發酵嘅時間過之後，我哋先至開爐，用中火蒸佢大概10至13分鐘。時間到咗之後，我哋唔好開蓋，再喺入邊燜5分鐘。一口饅頭就係咁簡單。如果食剩嘅話，可以將佢放入冰箱，要食嗰陣時攞返出嚟蒸10分鐘就可以㗎啦。